啊，偉 Sir，不如我哋又問下安琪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係啦，安琪嗱，你對於老公咧變成即係走火入魔嘅嚴父啦，咁啊對住兩個女女，兩個乖女啦，就越嚟越惡咁啦，你會點樣維係呢頭家咧？其實我老公係好有心嘅，就係 take care 佢兩個女，同埋佢係想protect 呢個係好重要咯。咁我係就係好用 love 對我啲女嘅，為啲嘢buy some cake and stuff like that，係咯。係，即係維持呢頭家對你嘅愛啦。係。OK， 收唔收貨啊，偉 Sir？仲查緊呢單嘢。係。仲未盤完㗎嘛？仲後巷單嘢，不如都問問啦，好唔好啊 ？OK。係啦，後巷單嘢都問一問。豬仔你有冇新利啊？有冇新利？嘉欣有冇？嘉欣冇擘大口啊！竟然你冇新利，嘉欣有新利？咦？呢單案有啲複雜喎，而家呢單案佢冇新嘅。放